啦，大家搶啦，所以就係啦。咁啊，睇下你哋邊個包禮物包得快啦，我哋就好位先嚇，喺翻你哋自己嘅禮物面前嚇。好，仲要咧，包完之後咧，就貼埋呢一個咧就係交互銀座嘅貼紙貼上去，咁就為之完成啦。我哋數3聲開始咯，準備啦嚇。好，3，準備好未？馬明係研究下啦 ，OK 啦。好，準備，3、2、1，嚟啦！係啊，大家打下氣啦，幫佢。馬明。睇得馬明係比較壓力大啲啫，因為大家都係集中希望好想去贏，但係我喺女仔應該係快啲嘅包禮物。哇！咁快手嗰邊已經完成咗咯喎，馬明係好靜中啊，睇得出去做嘢咧，佢係好有條理 step by step 嗰啲係嘛？嗰邊又為咗快咧，係已經係都啲嘢唔理㗎啦，係啦，最緊要快。好，呢個就係好，就係頭先都包完嘅。好，伍小姐啊，果然快手啊，因為都係包得好靚啊。男士普遍都係包得要靚仔啲啊，女仔就要話要型先啦嚇。係咪已經唔見到日式嘅包裝係？好，但係我哋咧都請咁多位留步，事關咧咁啊，我哋大會咧都希望咧咁啊送翻一啲嘅致謝嘅係啦，我哋有呢個感謝狀咧，就俾咁多位嘅嘉賓。呢個時間有請阿馬明咧幫我哋咧咁啊送出咧俾咁多位嘅嘉賓咧嚟到現場咧做我哋嘅評判支持我哋嚇，多謝晒。好，有請馬明係啦。好，移玉步到前面少少咧，跟住首先咧我哋頒俾我哋嘅會長啦，當然就係夏永全先生，俾啲掌聲多謝啊，今日先啦。喺我哋香港魔術界咧，即係作咗好多貢獻啊！一邊都留一留台先啦，我哋一陣整張大合照啊。好，跟住咧有請就係陳婉玲小姐上前去接受我哋嘅感謝狀，各位馬明幫我哋大會咧致謝翻嘅。好，跟住係梁子雲小姐，多謝晒梁小姐，請留步啊。跟住係施家欣先生，施生 ，thank you。張相啊！謝慧芳女士，好唔該晒謝小姐。跟住係伍永儀小姐，呢度有位啊，兩位影啊。好，有請咁多位我哋啊，7位一齊影張大合照啊嘛，影埋少少。OK。張大合照，我哋阿榮中間啦，好呢邊啊，唔該晒。好，準備3、2、1，好，多謝晒咁多位咧出席我哋今日呢一個嘅大比拼嘅一個嘅活動啦，做我哋評判啊，有請咁多位啦，係啦，可以繼續咧到台下咧繼續做翻我哋評判啊，同我哋玩完。